就喺今日11月3號，東張西望咧就播出咗有水貨客咧就走私呢啲刺身咧就嚟到香港。咁而途中就揭發咗呢啲水貨客咧，咁就將呢啲咁嘅刺身啦，咁啊拎走晒啲冰啊，亦都拎咗佢去太陽出面嗰度暴曬，咁就懷疑啦，即係呢啲刺身有機會變壞又剩咁樣樣。咁並且啊，佢哋都喺呢啲發泡膠箱出邊咧就影到係有呢一個地址係啦，佢當時就打咗碼。都係東張西望喺影片入邊啦，就亦都有問到嗰啲水貨客走一轉幾多錢，大概80零蚊到。咁並且亦都有上前質問呢啲水貨客啊。咁然之後啦，壽司郎呢，我諗隔咗1-2個鐘啊。咁啊出咗一份聲明，咁就表明啊，即係會對東張西望會採取一啲法律嘅行動啦。咁然後佢都澄清就係，即係點解會有水貨客有呢啲箱呢？其實就係佢哋執咗即係啲公司員工棄置嘅嗰啲發泡膠箱，咁所以呢先至會出現嘅。咁嗱，佢呢個解釋咧，我覺得合理嘅。咁然後佢都話即係會加強個培訓，叫啲員工處理好呢啲發泡膠箱㗎啦。咁呢件事呢，嗱，咁大家會信邊個呢？嗱，我個人呢，我偏向係信壽司郎嘅。首先就係東張西望嘅指控不足，係啦，即係佢係純粹發泡膠箱有個地址啫，佢係冇影到即係嗰啲水貨客運嗰啲刺身係運咗去邊嘅，係啦，佢冇跟咗個全程。咁而第二點就係呢，即係壽司郎就不嬲出名，即係品質啦，即係尤其日本公司，即係你有睇過一啲網上訪問壽司郎運作嗰啲咁嘅片咧，你都會覺得其實壽司郎咧就好煩，你見到你都唔會想翻嘅工，因為好嚴啦。即係可能你翻工前要嗌幾聲，跟住然後你 check 嘢又要 check 到好認真，即係日本嗰啲匠人精神啊嘛。咁所以咧喺呢一個位，我根據呢啲片咧，我都偏向相信嘅。咁而且啦，即係壽司郎嘅解釋係合理啊嘛，即係發泡膠箱俾人執，然後有佢個名，咁呢個都係好合理啊。然後就係影片入邊其中一個東張西望指控嘅嘢就係，佢哋將啲刺身嗰啲發泡膠箱刺身咁樣擺去一個比較暴曬嘅地方，或者係拎走晒入邊啲冰，然後再唔知點解淋水，我唔知其實講唔知佢搞啲咩。咁即係其實理論上啦，即係一定係會有啲食物係會變質啊，或者比較怪。咁而如果你有食開壽司郎，或者係其他人食壽司郎會食到一啲奇怪嘅味道嘅時候，咁我理應該會喺一啲各大社交媒體 Facebook 又好 Thread 又好連登又好，或者鄉土唔知邊度啊，或者 IG 啊，咁我哋理應該會見到有人投訴或者人公審話，喂，點解壽司郎啲壽司咁差咗咁多嘅？而且你都見到佢係成個箱啊嘛，發泡膠箱，咁數量一定唔少嘅喎。咁我冇見到呢啲嘅情況下，再加上東張西望個指控咁少咧，所以我亦都係真係偏信呢個壽司郎啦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係咪即係邊個真邊個假？咁我哋咪睇下即係壽司郎採取咗啲咩法律行動，然後睇下後續究竟會點。東張西望會唔會出嚟認錯咁樣，我哋未知道咯，係咪？咁所以就要留意翻呢1-2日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啦。咁好啦，今次條片都嚟到呢度。如果啲咩想講，歡迎下面留言 comment。如果中意片都歡迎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。我係米哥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